嚟到我哋嘅第8題啊，就問緊你有啲乜嘢 reaction 係吸熱嘅？咁吸熱顧名思義啦，就係令到我哋周圍嘅 temperature 下降啊。咁我哋睇第一個先啦 ，dilution of concentrated sulfuric acid with water， 即係用水嚟稀釋佢啦。咁我哋都會知道啦，喺 acid base 嗰度學過啦。如果你將水加落去濃硫酸度，係會令到水即刻沸騰啊嘛。咁都令到水沸騰啦，咁一定係一個 exothermic reaction 啦。B 啦就講緊熱分解，熱分解個就係 CaCO3 啦，咁嘅話咧佢變成 CaO 加一個二氧化碳，咁呢一個係一個典型嘅 endothermic reaction 嚟嘅，咁嘅話咧唔多解釋啦。第3個啦就係講 reaction with quicklime with water， 咁其實呢一個咧就講緊 CaO， 咁你而家加啲水落去啦，變成 CaOH2。咁呢一個 reaction 會喺邊一度發生咧？喺我哋日常生活中，就係我哋食一個自熱火鍋嗰陣時，其實佢下面有個底係有包嘢噶嘛，要加水落去噶嘛。呢一個就係由生石灰變成熟石灰。咁呢一個 reaction 一睇就知佢都自熱咯，咁一定就係放啲熱出嚟啦，咁就 exothermic 啦。第4個 combustion of ethanol， 即係你燒啲乙醇啦，燒啲酒精啦。咁呢一個咧好明顯啦，如果你燒酒精咁一定會係 exothermic 啦，所以答案就會係 B 啦。